好啦，咁我就分享今日嘅行程俾大家睇睇先啊。哇，係咪好豐富咧？其實我睇唔到自己㗎吓，等陣先。好，唔係呢度。好，去翻前面先。好啦，有家長入。Hello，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我係道姑娘，我係愛傳遞嘅道姑娘啦。咁咧，喺裏面亦都有阿馮姑娘都喺度嘅喎，好多家長都會識得馮姑娘嘅。咁因為我咧就由第5期開始先至跟星兒早療計劃嘅，咁咧所以咧1至4期嗰啲家長咧，有啲見過，有啲未見過，因為我哋都有好多運動班啊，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坊咧都見過大家嘅。咁今次咧，我哋就有去佛山玩啦，交流嘅。除咗玩之外，我哋都有啲交流。我哋啲去完之後咧，都有啲得着嘅喎。咁啊，我哋就29至30號咧，就呢2日去嘅。咁我哋就佛山啦。咁我哋其實咧原本係10個家庭嘅，但係咧而家咧得翻9個。點解咧？因為有個家庭咧，嗰個回鄉證過咗期啊，所以佢哋咧就趕唔切啦，咁就所以今次就冇得去啦。咁所以咧，今次我哋得翻9個家庭啦，咁我哋 total 咧有40人去嘅喎。咁咧，今次我哋嘅目的係咩咧？嗱，今次大家都知啦，有碧明德基金贊助我哋呢次旅行團啦，咁真係好多謝佢哋俾唔同嘅旅行團啊，或者唔同嘅活動俾我哋嘅星兒家長咧，去唔同嘅地方交流啊，或者去玩下、見識下咁樣，亦都帶我哋個小朋友咧去見多啲唔同嘅嘢，等佢哋個人際啊、社交啊或者眼界都會開啲嘅喎。咁今次咧，其實最主要係同內地唔同嘅機構咧去交流啦，互相認識，就好似舊年我哋去咗澳門嘅，澳門我哋交流咧，我哋發覺咧，原來咧我哋經過早療計劃咧去同行啦，我哋嘅家庭咧，原來係比冇受過早期介入嘅家庭咧，嗰個狀況係好好多嘅喎。起碼我哋父母識得同我哋嘅小朋友溝通啦，小朋友亦都受過唔同程度嘅訓練咧，同埋一啲唔同嘅工作坊或者班咧，令到佢哋咧都肯聽指令啊，亦都俾佢哋守規矩好多㗎喎。咁咧，其實你哋去到交流嘅時候咧，你就會睇到我哋嘅分別。所以我哋好想喺大灣區咧，即係多啲人睇到我哋早療嘅介入嘅好處同埋個不同之處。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基本上我哋有上年係第一屆啦，今次係第二屆嚟㗎啦。上年我哋去澳門，今次我哋去佛山。咁再之後咧，我哋再諗下去邊度，去俾多啲唔同嘅城市睇到我哋早療介入之後咗個家庭嗰個狀況啦。好啦，講一講好簡單咁樣啦。第一天嘅行程，哇，好早啊，8點鐘要去到高鐵站。點解咧？因為咧，我睇翻有9位小朋友係未搭過高鐵，即係喺佢個系統裏面咧，佢未有個 record 嘅。咁所以咧，就真係要早少少去，點樣講咧？去過關啊，去驗票啊咁樣嘅。因為咧，高鐵一夠鐘咧就會開車噶啦，就唔會等我哋嘅。咁我 miss 咗嗰班車咧，就去唔到噶啦。咁所以咧，大家真係要準時8點鐘集合。咁我哋就會喺邊度集合咧？你會見到咧，咦，落咗去添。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喺其實售票處得一個嘅啫，嗰個係人手售票處。因為咧，如果機嘅售票處咧兩邊都有，因為佢哋都幾大嘅呢個高鐵站。其實你去到售票處前邊呢個位咧，見到圖嗰度啦，咁我哋就會有支旗咧，就係 Love Express 嘅愛傳遞支旗會企喺度啦，我都會喺度，馮小姐都會喺度噶啦。咁咧，我哋啲同事啊，同埋旅行團嘅團長都會喺度嘅。咁我哋就會喺呢個位就等大家。咁當日咧8點鐘咧，麻煩大家可以到達。如果大家想早少少去到，因為嗰度咧都有嘢食嘅，側邊隔離左右都有啲美心啊，都有啲唔同嘅快餐店嘅。咁為安全起見，你哋可以早少少去食完早餐，跟住就8點鐘喺度集合。咁我哋咧集齊人咧就會入去過關啦，入閘啦咁啦。咁我哋班車咧就係9點12分開嘅喎，係真係好準時開嘅喎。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去早啲預備定啦。咁我哋嘅閘口係4A 同埋4B。咁去到我哋都會有團會有旅行團會帶住我哋啦。咁我哋都會帶住大家嘅。咁到時你哋總之跟住我哋支旗行就得㗎啦。咁我哋去到入去大概高鐵1個鐘左右嘅啫。咁就去到廣州㗎啦。
咁我哋會有旅遊巴車我哋去第一站去邊咧？就係去廣汽科技館啦。呢個科技館咧係2023年先開嘅，有好多唔同嘅科技啊、車啊、無人嘅餐廳啊，或者係一啲機械人做嘅漢堡包啊，咁樣係一個幾得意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我覺得呢個地方都幾啱小朋友去嘅喎。咁大家可以預告定俾啲小朋友，等佢哋未出發先興奮先啦。咁跟住我哋睇完呢個科技館咧，就會入去食午餐啦。咁係食中餐嘅喎。咁我哋大概啲食物咧都係一啲雞啊、菜啊，即係嗰類啦，即係比較啱小朋友、大人都會合適嘅。如果大家有食物敏感，大家要注意啦吓。咁跟住咧，我哋食完午餐咧，跟住就出發去廣州噶啦，去佛山。佛山邊度咧？就係去交流啦。因為咧通常咧禮拜日啲中心都會閂門嘅，而禮拜六其實佢哋都唔會做下晝嘅。不過咧呢一間威權咧康復服務中心咧就會特登為我哋而開嘅嗰一日，係俾我哋咧喺裏面咧參觀佢哋嗰個地方啦。其實呢一間機構咧都喺佛山都幾大下嘅，咁我哋可以去到嗰度參觀啊、交流啊，做一啲唔同嘅活動咁樣啦。跟住交流完咧，即係我哋停留大概去2個鐘左右嘅啫，跟住就去翻酒店辦理 check in 手續啦。咁我哋擺低晒啲行李啊，各樣嘢咧，跟住就去食晚餐啦喎。咁食完晚餐之後咧，仲有一個餘興節目，因為咧嗰度有一個嶺南天地咧，嗰個夜晚咧夜市咧就好多嘢食啦，好靚嘅餐廳啦。個園區咧係古色古香嘅一個園區嚟嘅喎。咁一陣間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啲景點嗰啲你哋大家都可以做一啲 research 啦，自己喺屋企可以揾下啲鋪頭啊，你想去食乜嘢，咁嗰度都有嘅喎。好啦，第一日交流同埋去參觀唔同嘅地方之後咧，第二日咧其實全日咧我哋都係去玩嘅喎。去邊度玩咧？咁我哋朝頭早8點至9點，即係食完早餐之後咧，就去呢個廣東千古情景點。咁咧當日咧我哋去入到園咧，我哋派晒飛俾你哋咧，咁就自由活動噶啦。咁咧所以咧午餐嗰啲咧就自己喺園裏面就自己搞掂啦。咁咧我哋咧就門票咧係貴賓席嚟喎。點解會有貴賓席咧？因為千古情最出名嘅咧就係睇一場 show 啊。嗰場 show 咧係真係可以穿越個時空咁樣嘅。即係喺啲唔同嘅場景，佢個舞台係好靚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個貴賓席啦，咁啊特登旅行團特登安排咗俾我哋喺一個好嘅位置，同我哋嘅小朋友一齊欣賞一啲唔同嘅舞台劇咁樣嘅。如果小朋友係驚嘈嘅，咁你就自己安排會唔會去睇啦？因為佢嗰個都環迴嘅，都大聲嘅。咁可能如果小朋友係怕嘈嘅咧，可能你就唔好去睇啦，就去側邊啲園區嗰度玩啦，好冇？咁咧跟住就玩完4點鐘左右咧，咁我哋就離開呢個千古情啦，跟住就會出發去翻廣州噶啦。咁咧，跟住我哋就搭翻5點36分嘅高鐵翻去西九嘅。咁我哋翻到香港咧就係6點8啦，咁樣大概嘅行程就係咁樣。咁咧我都有一個縮減嘅一個比較精裝嘅時間表。咁咧我都會 send 去俾大家嘅。咁可能到時大家可以睇翻比較清晰，亦都比較細緻啲嘅一個時間表啦。咁到時大家可以睇翻啲時間。不過我哋去到每一個景點，我哋都會提大家嘅。好啦，科技館呢度就俾你睇下，即係2023年成立咧，有咁多嘢睇，咁都唔錯嘅一個景點嚟嘅。好啦，咁我哋交流啦，呢個啦就係威權呢個康復中心啦。咁我哋就其實係一間幾有規模嘅一間康復中心嚟嘅。咁我哋可以去睇下人哋點樣去做人哋嘅 set up 係點樣啊？佢哋有啲咩服務啊咁樣。咁咧當日嘅流程咧就係2點9，我哋會參觀嗰個機構嘅設施啊，或者一啲治療室啊咁樣啦。跟住咧3點至4點半咧就會有一個家長講座嘅。咁我哋好開心啦，有阿馮桂儀女士啊。不過如果好多家長應該識嘅1至4期嗰啲，咁係 Jessie 老師啦。咁佢係一個好資深嘅，即係喺特教範疇嘅係一個幾資深嘅一個老師，又或者係一個專家咁樣嘅。咁大家可以聽一聽佢講點樣去提升同孩子嘅親子關係。
咁咧當日咧就會有埋啲當地嘅家長一齊去聽啦。聽完之後，我哋有半個鐘頭咧係大家交流嘅，咁即係交流下啊，我小朋友湊小朋友個心得啊，又或者我哋面對緊啲咩問題啊，我哋有啲交流嘅活動啦。咁小朋友又去邊咧？因為佢喺你身邊，你一定聽唔到講座噶嘛，係咪先？又要同佢又要照顧下佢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喺另一間房咧就會有兩位咧由香港去嘅遊戲治療師，會去同佢哋帶領佢哋玩一啲唔同嘅遊戲啦。亦都當地都會有啲小朋友一齊同我哋一齊玩嘅，咁可以擴闊大家嗰個社交個圈子啦，咁樣放心啦，2個鐘頭好快過，我哋啲小朋友一定係玩到唔肯走，因為遊戲治療師已經諗好啊，又帶啲咩去啊，點樣去同佢哋去玩啊，咁樣係唔錯嘅，亦都係俾當地嗰啲讀老師咧睇下我哋香港點樣用遊戲去帶動小朋友去學習。呢個係我哋都係好想做嘅一個目標咯。嗱，呢個咧就係當日29號我哋會去交流時候咧，我哋香港有18位家長，而國內都有15位家長噶喎。咁孩子方面咧就冇咁多啦，因為可能我哋遊戲治療師冇辦法照顧到太多嘅小朋友，所以我哋都係國內只係得5位小朋友可以參加我哋嘅遊戲社交小組嘅啫。咁香港我哋有14位小朋友上去啦，咁我哋一齊去玩咁樣嘅，係啦。咁啦，今次我哋目標就係交流啦，同埋教育分享啊各樣嘢啦，大家可以盡情去分享自己嗰個育兒嘅心得，或者大家面對緊嘅問題，或者亦都曾經行過嘅路，可以大家分享下，作為一個同路人去互相分享、互相扶持，呢個都係我哋好想好想喺今次交流裡面去做到嘅一個目標啦。啊，呢個冇啦，重複頭先嘅啫，即係話俾大家聽嗰啲時間嘅啫。咁之後我都會 send 翻呢啲資料俾大家，大家都可以睇睇嘅。係啦，哇，住嘅方面好緊要啦。咁我哋今次咧去德月高酒店啊，咁呢間係4星級嘅酒店嚟嘅。咁咧有泳池啊，但係好可惜，當日嘅氣溫係跌到12至15度，所以我哋應該係游唔到水嘅。係啦，如果唔係咧，呢間嘅環境都幾好㗎，呢間酒店都咁咧。但係咧，之前我咪同各位講過咧，可以分開雙床、雙人床或者單人床咁樣嘅。但係咧，因為咧呢個時間咧我哋3月尾咧係呢個旅遊高峰期啊。點解咧？因為清明節啊，咁咧啲酒店咧爆得好緊要啊。咁咧旅行團同我講翻咧，就真係唔好意思啦，每一個家庭咧只係有呢個一間雙人房，但係咧得2張呢個特大單人床，即係變咗咧冇辦法，亦都冇辦法加床，因為已經冇晒咁多加床嘅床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即係將就一下啦，咁咧就我哋每一個家庭都係2張床嘅每一間房，係啦，大家預備一下睇下。應該 OK 嘅，旅行社話嗰張床係都幾闊下嘅，咁所以咧瞓兩個一大一細咧係冇乜問題嘅嚇，咁就真係都係唔好意思啊，旅行社嗰邊真係安排唔到，所以大家可以安排一下啦，好冇？跟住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嘅佛山嘅嶺南天地啦，咁又係一啲古城嚟嘅，但係咧就好多好特色嘅餐廳啦，咁同埋一啲唔同嘅攤位咁樣嘅，大家可以去到咧可以行下啦，咁我哋有個零鐘嘅。係啦，咁咧旅遊車會車我哋去呢度，我哋行完影下相，或者食少少甜品，咁我哋就上翻車。咁到時我哋再約嗰個集合地點喺邊度，好冇？好啦，跟住千古情呢度咧就我頭先講咗啦，係包一個 show 嘅門票嘅，即係表演嘅門票啦。咁到時派飛嘅時候咧，就會話俾大家聽咧，幾多點會有嗰場表演睇嘅，因為佢有唔同嘅時段嘅。咁我哋去到第一時間，梗係攞咗張地圖望下側邊有咩玩先啦。小朋友有啲恐龍區啊，有啲機械人區啊，咁大家可以上網望下你哋想去邊度？因為咧好大嘅嗰度，我哋停留喺嗰度5個半鐘㗎咋。咁你應該係行唔晒啊？好似馮姑娘係咪去過啊？真係好大啊嗰度。都幾大㗎，可能咧，我如果冇記錯咧，佢好似有一個玩水區添㗎，可能父母咧帶多套衫，如果小朋友真係開心到要跳落去玩水嘅話咧，咁就帶定多套衫啊、襪啊，咁就會好啲。不過咧，我建議大家咧都盡量入去睇啦，因為呢個 show 咧係幾好睇㗎，誒。
唔好錯過咯。如果小朋友好似頭先有道姑娘講，有啲驚嘈咧，或者帶一帶個耳筒啊，佢哋可能都嗯習慣帶個耳筒，咁咧就唔好嘥咗嗰張飛咯，因為都幾多人去睇嘅呢個嗯。show。嗯，係啊，因為我見到真係不能不看咁樣喎，講到我都好期待去睇下呢個，同埋好多恐龍啊，啲小朋友中意恐龍咧，都會有個恐龍嘅光影啊，類似一啲假樂園咁樣嘅，咁佢哋可以睇下，係啊，即係好亦都有個 大隻嘅，3D show 嘅，即係係。識喐啊、噴水啊嗰啲咧，係啦，類似啦嚇。係啦，係啦。咁大家可以上網望下自己想玩啲乜嘢就揀定佢，因為咧真係冇辦法行晒㗎。5個幾鐘係真係，咁啊真係朝住啲你哋好想去嘅地方，或者同小朋友去商量下，究竟我應該去邊度玩。咁呢啲都係你同孩子一齊去諗，一齊去定個路線咧，其實都係好好玩㗎喎。我哋可以做少少功課啊，同啲小朋友一齊去度一條路徑咁樣，一齊去玩咁樣啦。啊！呢個就係成個城咁大啦。好，頭先講完啲行程啊、啲地方啊、啲樣咧，呢啲相咧，其實我好希望咧，你哋俾小朋友去睇下，因為始終咧小朋友離開咗自己瞓嘅地方啦，可能會瞓唔着噶喎。咁咧，我哋將呢啲咁嘅場景話定俾佢哋聽咧，咁佢哋有咗心理準備咧，咁可能啊，原來我去旅行去呢啲地方，當佢見翻嘅時候咧，就有嗰個安全感啊，亦都覺得哦，原來我係真係想嚟呢度嘅，或者我望過嗰張圖嘅，咁佢哋就容易啲咯，就唔會哇好好呢度邊度嚟㗎？咁有時會驚㗎嘛，佢哋係啦，咁嗱。同埋咧，小朋友嗰度咧，即係有啲小朋友係因為佢啲證件咧，身份證係冇相嘅，有啲咁，所以咧要帶埋護照啊，小朋友，因為試過有即係出團嗰個團長咧就話，因為試過有小朋友冇帶護照，但係佢個身份證又冇相，跟住咧就唔俾佢上車嘅，咁所以大家咧一定要帶齊身份證、回鄉證，即係我大人就身份證、回鄉證就得啦，但係小朋友一定要帶埋護照，係啦，咁就最安全，咁咧。亦都唔使哇，真係去唔到就會有啲失望噶嘛，係咪？咁啊帶定護照唔緊要嘅，就算過咗期都唔緊要。佢哋話，總之你嗰個護照可以證明到同回鄉證同埋身份證一齊配合就得噶啦，好冇？咁大家記住擺定落袋咯喎。咁今次我哋嗰個旅行團咧係包晒我哋嘅保險啦，每一家家庭有一間雙人房、雙床啦，咁同埋我哋嘅。今次好好啊！我哋嘅領隊，我哋香港嗰個旅行團咧，幫我哋喺大陸揾咗一個領隊係識得急救嘅，即係咧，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啲損傷啊，咁樣佢可以幫我哋去處理一下緊急嘅事情啦。咁等大家都即係有咩嘢都可以有份安心喺度啦。咁參加嘅時候咧，就真係即係團友咧，就真係盡量唔好，唔係盡量係唔好離隊啊！因為我要喺咁芸芸咁大嘅地方咧，去揾翻你係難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約咗喺邊個時間集合，大家真係早或者都唔好遲啦，即係有早都唔好遲咯，因為我哋啲車咧好難泊喺某一啲位去等我哋上車嘅，佢一嚟到咧，我哋基本上就要上車噶啦。咁所以大家約咗嘅時間咧，就準時喺嗰個位置集合。咁我哋一齊上車，咁我哋嘅行程咧就會有愉快有暢順嘅啦，好冇？咁喺個行程裏面，我哋會影一啲相或者紀錄片咧，會留記錄啦，又或者有陣時會俾翻支持我哋嘅機構啦，亦都有陣時會作少少嘅宣傳用途嘅喺翻我哋嗰個網站嗰度，因為我哋始終想多啲人了解我哋做啲乜嘢啦，亦都希望多啲人去一齊支持我哋，或者今次係呢一間機構支持我哋，原來啲小朋友去完一個交流係好開心嘅喎，咁我哋可以多啲唔同嘅人支持我哋去俾我哋嘅特教家庭一齊去玩或者去交流咁樣嘅，呢啲都係旅行社俾我哋嘅，即係有啲咧緊急嘅事項嗰啲啦，呢啲我都會俾晒大家嘅。特別要提，預計咧29至30號咧係真係會氣温低㗎，即係可能夜晚會去到12度啊，日頭最高都去到17度啊，都有啲涼意嘅，大家預備好你嘅外套啊、衣服啦，因為我哋上一年去澳門咧就係試過入園咧好凍，凍到要買雨褸保暖。
因為真係凍到啲衫唔夠暖啊，要買雨褸去保暖，所以大家都係帶定件外套會穩陣啲，同埋帶定少少我哋嘅藥物啦，或者小朋友食開啲藥物啦，真係有啲流鼻水或者發燒咧，都係即時可以幫一幫佢，等佢唔使咁辛苦啦。咁帶定一啲雨具啊，因為可能都會有少少雨嘅，好冇？咁呢啲咧，同埋你哋嘅國內睇下有冇電話卡啊嗰啲，大家都預備定啦，咁樣。好，小 tips 啦，又係啦，準時到啦，到達呢個集合嘅地點啦，需要帶好證件啦，帶好雨具啦，旅行必備嘅蚊怕水啊，因為我哋都係去千古情，都係一啲好多植物嘅地方。嘔吐袋，因為我哋會坐旅遊巴，高鐵就應該冇乜問題嘅，因為都好定當嘅。但係旅遊巴可能有啲45分鐘嘅車程啊。如果小朋友真係會暈車浪嗰啲，預備定嘔吐袋，等佢即係有啲乜嘢都可以嘔落個袋度，就唔使咁辛苦啦。咁啊，外套啊，零食啊，我覺得小朋友帶少少佢食開嘅零食都係好嘅，等佢哋可以有陣時，譬如有啲情緒嘅時候，都係食少少嘢，等佢舒緩下啦。濕紙巾同埋紙巾呢啲啦嚇，提提大家。我哋咧真係好希望家長同啲小朋友，即係喺去之前話俾佢聽個廁所係有唔同嘅，因為咧上一次我哋睇到呢個小朋友真係唔肯去廁所，佢真係忍咗一日去到酒店有座廁，佢先肯去廁所。咁所以咧，大家亦都可以將呢張圖片俾你個小朋友睇。啊，原來咧喺國內嗰個廁所係踎嘅喎，喺屋企嘅廁所係坐係唔同嘅喎。咁咧，你俾佢即係預設咗自己心裏有啲預設啦，等佢可以去到容易啲去用個廁所，因為除咗酒店咧，其實你外邊嗰啲唔同嘅地方咧，都係冇座廁嘅，都係踎廁多嘅。咁所以真係要同佢哋講定啦，呢啲係我哋上一次去完嗰個經驗啦。咁咧，我會開一個 WeChat 群組嘅。咁咧，呢個就係我 WeChat 嘅 number，嗰個QR code 啦。咁咧，唔使影住嘅，一陣間我會將呢個 PDF 呢個檔咧，全部俾晒你哋。咁咧就你哋就入晒add 晒我做朋友先，跟住我就會幫你哋去入群噶啦，即係拉一個群。到時我哋喺大陸咧有啲乜嘢問啊，或者蕩失路啊，或者唔知點揾翻我哋咧，咁你都可以喺個群組度咧，大家互相聯絡嘅，好冇？咁如果未有 WeChat 嗰個Apps 嘅咧，大家去 WeChat 去你哋嗰個電話嗰度 download 翻個 WeChat，跟住就入翻你自己嘅資料，跟住就 at 翻我，咁我就會將你哋入群噶啦，拉翻一個群組，咁大家可以互相聯絡。好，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旅途啦，因為真係預作好準備，咁去嘅時候咧就會開心啲嘅，好冇？咁好啦，咁今日咧就到呢度，咁大家有啲咩發問咧？而家就係發問嘅時間啦，等我停止分享先。好，有冇家長啊或者小朋友想問下我哋有關於呢個旅行團，又或者呢個交流團咧？會唔會有啲家長好擔心？可以隨便開咪發問。不如我千叮萬囑啦，大家真係星期六唔好遲到啊！因為就算你話我遲到，我自己買車飛自己上啦，爆晒。係啊，爆晒啊，真係爆晒。Hello，正蘭，啊，我哋去旅行啊，知唔知啊？知啊，知啊，你期唔期待啊？期待。係啊，你中意睇乜嘢？諗住去？你想去做咩啊？你想去做咩啊？講啦，大膽啲講。梗係食夜市啦。係啊，帶定啲錢，帶定夜市入定錢啊，叫爸爸。係啊，去夜市行啊吓，又多一個。開心嘅。係啊，小公主都去啊，小公主係咪啊？梗係去啦，嗬。係啊，去食夜市係咪啊？係啊。好啊，好。我覺得好啊，咁會唔會正南爸爸嗰啲飛出晒噶啦，冇乜問題係咪啊？應冇問題啩？因為即係我始終都係睇唔到。我明啊，係啊，仲爭一個係咯。係啊，係啊，但係旅行團又 check 到喎，我都唔知。咁不過唔 OK 啦。緊要啦，總之佢俾到飛我上車。上到車得啦。可能到時會有啲家長會喺10號卡，有啲家長係4號卡嘅，都唔緊要嘅。到時我哋入到去裏面，我哋再分位。
係啦，因為太多人咧去買埋同一卡咧好難啊，因為真係好爆。我想坐第一卡。冇第一卡嘅，冇所謂啦，坐邊冇第一卡。之前我哋咁你4卡同10卡，你想揀邊卡？4卡啦， 4卡啦。咁我睇下有冇先啦。我又唔應承唔到你住，我諗下先，好冇？都唔緊要啦，好快啫嘛。一樣嘅，其實4卡同10卡你睇唔到車頭啊。吓，睇唔到。冇啦，要你咪喺睇下個車車頭度睇啦，影上完相車之前睇啦。係啦。上車前睇咯。你上車之前叫爸爸幫你影相， OK，對住架車。 OK，好，OK，very good。咁仲有冇家長會有啲咩問題想問或者想知道？如果冇就今晚啱啱係喺個有啊 check ，Anthony 係，係啦，就係想問下喺高鐵上面咧，6歲以下嘅小朋友有冇自己嘅座位㗎？因為佢哋係理論上係免費全部㗎嘛，自己座位嘅，都有嘅，都有嘅。有㗎有㗎有㗎，呢度好啊，冇問題嘅呢個一呢度人一張票㗎。好好好。唔係小朋友咪第一次坐啊？坐過，因為我個仔4歲半啊嘛，佢就可以6歲以下就係免費嘅，不過要坐喺我大髀咯。哦，我哋咁全部有，舒舒服啲啦，佢全部有票，就自己就舒服啦。全部有位，係啊。好啊好啊，唔該。 OK， OK，好，而家有咁都冇特別啦，我就冇乜啦，係咪啊？咁如果係冇乜其他問題，阿明朗媽媽定爸爸咧，咁我而家 send 翻條片俾你，我知你啱啱入嚟，我哋啱啱完啦，唔緊要，我 send 翻依個錄影俾你，好冇？咁如果冇乜大問題咧，咁我就今日就到呢度啦。咁期待星期六見大家，好冇好啦， ？OK，拜拜拜，拜，thank you，好唔該晒，拜拜。唔該，拜拜。準好，時大家，好，早啲去食早餐啦。拜好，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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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係啦咩？拜成真。同佢哋預告啊吓，記住，拜拜。咁我就開始啦。好。